嗱，如果係加上係好易，如果你就喺廣東，你個畫面唔係咁嘅樣。唔係啦，我都話我喺西藏咯，屌！我尋日先至乜嘢？尋日先至上咗去嗱曲隔離嗰條山脈，上到去咁高，我點會咁快飛翻廣東咧？都話阿蘿蔔糕跟蹤你咯。你而家要出門咁好啦，青，我本來想連你嘅，我好想連你嘅。唔係，我聯上嚟講下你嗰隻嘢，講你嗰隻噴嗰隻嘢就好鬼好用。然之後，我又喺阿杏如嗰度買嘅，今朝連去杏如嗰度俾佢鬧到我死。好好用嘅嗰個。我買咗2支俾個女，咁然之後噴咗之後就好好用。佢話係好好用嘅。聽日不如連你。係粒粒，我就講下呢件事啫。多謝晒你嘅豆，多謝你支持。我唔知你嗰啲叫咩，反正我拍咗，然之後俾咗佢用。沉香噴霧啊，到時候我哋乜嘢？呢個朋友就係小丸式噴嗰隻嘢。多謝晒你，多謝晒你嚇。你哋等10零日，我問下林總好唔好？亦都好多謝你蘿蔔糕啊！哇，邊度人嚟嘅蘿蔔糕？多謝你，香港嘅，我係喺香港嗰個平台睇到你有帶嗰啲貨，我有啲有興趣，咁加上你有嗰啲感情事故又好新奇有趣，我就八卦，特登裝入咗你呢個平台。我同你講，如果你第日咧有咩事咧，你可以匿名連上嚟講俾我知嘅。OK， 唔緊要，唔緊要。係啊，係醫用嘅，你明唔明？你第日咧，你哋有乜嘢故事咧，你偷偷地匿咗名，就冇人識得你。唔係，我知道呢個明白，但我唔係講故事，不過我話你吸引到我去注意你。唔係我吸引你，係我哋直播間嗰啲八卦之人吸引到你，你明唔明？係啦，加上你哋講嘢或者評論嘅方式咧，好有趣嘅。好陰濕嘅嗰啲人，偷偷地，我話俾你知，聽到啲鹹濕嘢咧，自己一邊咧喺間房入邊咧壓嚟壓去，然之後咧佢連上嚟傾嘅啦，我話俾你知，傾上嚟咧講到大條道理，好多人都係咁嘅。唔緊要，唔緊要，因為一樣米養百樣人，你又冇辦法控制到咁多人嘅。係好陰濕，我話俾你知。不過咧，因為我又見咗你成年啦，已經播咗我自己。不過就唔係喺你呢個平台 ，YouTube 不嬲都喺我哋嗰邊，係啦，冇錯啦。咁啊睇到你成日都講得好有笑，好抵死。唔係啲故事其實有好多心中有數噶啦。不過我嗰啲有陣時咧，你可以加埋心中有法，即係唔係心中有法。有陣時咧，大家啲人嗰個意見咧就比較偏激啲，咁有可能咧令到咧原本有啲問題咧就搞到好似兜好大個圈，好搞笑咁解啫。每個人咧都有每個人嘅夢想噶嘛，你唔使開工咩今晚？我唔使開工，我啱啱冇嘢做，因為我係簽合約㗎。咁㗎？而家唔同以前啦。唔緊要㗎，其實我哋多謝你一頁。所以啲人得閒啱啱咪去搞呢個平台嘅嘢嚟，順便睇下。終於今日機會，你又冇啦，仲要你 at 我上嚟傾偈。唔緊要，你今年幾歲？今年？係我好老㗎啦，我6字頭㗎啦。6字頭㗎啦，6字頭都咁溫暖嘅。嗱，咁多謝晒你蘿蔔糕，多謝晒你咁支持我嚇。冇係。其實好簡單嘅啫，大家當笑片睇咪算咯，冇問題。係做好我哋嘅節目咯。阿本色哥又連上嚟嘅啦，我放你落去啦。如果唔係本色哥咧，頂唔順嘅啦嚇。OK，得，有機會做下你嘅評論員先。咁我哋等下連上嚟嚇。如果唔係咧，嗰啲閪佬咧又將你變成咗本色哥咧，就死火㗎啦，話俾你知。我唔緊要，個嘅 style，我個講法唔同你哋，我比較冷靜少咯。OK，咁你到時候連上嚟，死啦！我支唇膏唔見，阿妹，我啲唇膏唔見咗，咁陰毒嘅真係。搽啲唇膏因為顯老而家。因為我啱啱接觸呢個平台，好多嘢個功能我仲未好識，所以我去了解啲功能。話照我親手教你。唔緊要，有時間慢慢睇，因為我好少做啲嘢。你可以將撳我落去先，唔緊要。我撳你落去先嚇。唔該。好咧，再見。聽日成個 YouTube 都識你。唔係啩？做乜鬼本色你又？做咩本色？講乜啫？你俾翻蚊嚟，我自己洗落去啦。你俾翻蚊嚟。今晚嚟有黑木耳咯，有黑木耳同埋有羊肚菌，西藏嘅羊肚菌仲有埋蟲草嘅葉啫，好靚嘅。我一咪叫你連我上嚟。冇啲生菌，我而家即刻連咗你落去啦，又俾人鬧。本色哥你成日都。俾翻蚊，俾翻我得㗎啦。本色哥真係頂唔順啊！真係送呢啲街，千里之外。我幫你㗎，你真係狗咬女童軍之好人心嘅，你命我命，大家命。多謝你。你俾翻10個轉，我自己跌落去啦。我到時候見到你嘅，我送俾你好唔好？絕翻啖算啦，到時候得唔得？係咁先啦，已經俾人話啦，呢個10月初5話鳩柒。你下邊嗰個咧，你又點樣㗎？買嘢嘅冇嘢賣字嘅喎。你好。
你好，好後生喎，好後生喎。你好，小圓姐姐你好，晚上好。你好。係咁嘅，我關注你都好耐噶啦，我次次見到你咧，即係幫人哋解決咧嗰啲家庭嗰啲事、啲感情嗰啲事，我其實10點其實係咩事？妹妹仔好後生喎你。即係話呢件事我真係好辛苦，放喺心裏邊好耐，我好辛苦，我身邊又冇人可以講，我又唔敢同我屋企人講喎，出軌。又唔敢同我朋友講。出軌。唔係，咁我肯定知道，即係話咧，你咁正直嘅人，如果我做咗呢啲事，我都唔敢信你。我聽唔到你講嘢，好後生你，唔係出軌係咩事？唔係，即係我知道你好正直啦。咁你個人，咁如果我真係做咗呢啲事，我都唔敢面上你啦。妹妹，你講翻你自己。好，即係咁嘅，自我介紹下先啦，好唔好？唔使自我介紹，唔使介紹。唔使得好啦，咁好啦。我而家係咁嘅，我而家有咗身紀，已經4個零月噶啦。咁我咧係咁嘅，我咧有一個老公咧，咁我同我老公喺埋一齊都一段時間噶啦。咁事實即係其實係咁樣嘅。嗱，我而家有細路仔，咁我同我老公咧係準備領證結婚嘅。咁我以為我終於可以安定落嚟啦，係咪有自己嘅小家好好地過日子？但係我都係諗唔到，即係而家我細妹咧係有咗我老公嘅仔嘅細路仔都點解咧？唔係我想問下你點解你細妹會有咗你老公個仔嘅BB 咧？係咁嘅。你等我先，我而家先問你，你講啦，你講先啦。係咁嘅，佢哋先識過我同埋我老公嘅，佢哋兩個係真心相愛嘅。但係問題係我而家嘅老公嘅嗰個前妻，佢唔肯俾佢哋喺一齊。點解唔肯？我唔知點算，佢自己嘅仔同咗我嘅細妹喺一齊，咁佢就唔肯佢哋兩個結婚領證。而家就係呢個問題，我想你可唔可以幫我？即係咧？點解唔肯咧？你要知道，即係佢就係唔想我哋好，你知唔知道？佢唔想我哋好，佢就係諗住想拆散我細妹同埋佢個仔。我想問下你，你同埋你嘅男朋友或者先生相差幾多歲？老公，我同我老公就差咗10零20歲，都唔係好大啫。由得你點講，咁你話就10零20歲啦吓。唔係真係噶，小圓姐姐，我同你講，我覺得咧，比我大嘅年紀嘅，我哋女人搵男朋友真係比自己大嘅，佢識得錫條件係好多，幾好嘅，佢做生意嘅，即係話幾好咁咯。但我唔係睇重佢家庭條件嘅，我真係中意佢，即係話咧，我同佢出旅遊，比如平時出旅遊，佢好識得體貼我，平時唔單止話。我睇啱咩嘢送咩嘢俾我，佢仲非常體貼。我問你幾年？你同佢識咗幾年？我同佢識得半年幾左右啦。咁你嘅意思咁？問下你哋，我想問下你同你老公咧佢識你嘅時候係咪單身嘅？佢識我嘅時候唔係單身嘅，但係佢相當於同單身差唔多噶啦。多謝10月初5。係，即係佢同單身差唔多噶啦，因為佢同佢老公嘅話咧。我老公同埋佢老婆嘅話咧，其實當時嘅佢老婆，即係而家嘅前妻，佢哋兩個係已經唔愛啦，佢哋兩個已經唔中意對方啦。咁我講俾你知嘅，我老公同我講噶嘛，咁佢同你講你就信咗佢係咪？我見到佢哋平時經常嗌交噶，而且你知唔知道？但係佢係已婚嘅喎，你要知道已婚嘅喎，你插咗入去咧，你就係2+1上位嘅喎。你啱先你話你唔係2+1，咁而家咪等於2+1上位啊？唔係咁噶啦，小圓姐，你聽我講啦。其實我同我而家嘅老公咧，一開始根本冇任何曖昧嘅，亦都冇任何非分之想嘅。因為我細妹咧同佢個仔拍拖，咁我哋大人之間自然就會加個微信，係咪先？咁偶爾有啲聯絡，再加上咧平時咧。佢就係因為經常同佢老婆嗌交，即係同佢前妻嗌交，先會出差。咁佢出差嘅時候，咁我咪接待佢咯。咁我接待咗佢。佢叫你接待佢定係你主動接待佢？佢都想我接待佢。點解會接待咧？你哋兩個係差一代人。其實即係講呢啲，唔好成日都講年齡，唔好成日都講年齡。我覺得真愛真係唔分年齡噶咯，我係真係中意佢噶咯。真係中意佢，佢出咗差，你哋就愛上咗對方，係咪咁嘅意思啊？唔係，即係我接待佢，咁我接待咗佢之後咧，咁我咪咁肯定會飲少少啦，係咪？咁飲少少，咁大家傾心事。我唔知你真定係假。傾心事，咁傾下之後，咁嗱，我同你講呢條情節咧，呢啲都係借口嚟嘅，姐姐。你係有目的咁樣去勾搭，定係佢有目的咁勾搭你？你冇理由話我傾心事，我就要飲呢啲嘢，我就要同你上去308。唔係，小圓姐姐，你要知道。你咩叫接待？係咪咩叫接待？
咁接待，咁大家食咪佢個零零後嚟扒，嘅？你係咪00後嚟嘅？咁肯定唔係啦，我95，咁你講係咁嘅，咁真係冇任何嘅，即係我係對佢冇任何非分之想嘅，咁當然佢可能就對我有互相即係話嗰種好感，因為係我嘅佢鍾意你啲細妹同乜嘢啊？佢，即係話佢覺得我平時個人咧好坦誠啦，好即係咧點講好咧，即係話唔係中意我後生，佢真係鍾意你後生。係真係。咁呢個世唔係界上咁多女人，佢點會睇啱你咧？講真嘅，妹妹。咁我同你講，小圓姐姐唔係咁講噶喎，我平時非常理解佢噶喎。佢同佢老婆次嗌交，我都係喺旁邊開解佢。佢平時工作壓力好大噶，你知唔知道？即係佢哋做生意、做工程嗰啲人，真係好攰，平時壓力又大。咁我喺平時幫佢開解下佢，係咪？佢同佢老婆即係前妻，佢同佢前妻嚇，即係壓力大嗰陣時候咧，我就會同佢飲下傾下偈，同佢出去散下心咁樣樣咯。你媽咪知唔知道咧？你揾咗一個，你媽咪知唔知道咧？唔係，唔好意思嚇。咁你媽咪知道咗你同埋呢個咁樣嘅男人喺埋一齊嘅時候咧，佢有咩諗法？咩你評論區嗰度話咩小咩嗰個咩2+1㗎？講㗎係嘛？我唔係咁講，我唔係咁，你講翻你自己得啦，好唔好？即係佢知道佢其實佢哋就覺得年齡唔係問題，係咪先？年齡唔係問題，真愛先係最好。即係嗱，小圓姐姐，你唔可能話因為一段錯誤嘅婚姻，將你未來成世嘅幸福係嘛，去賠上呢一段錯誤嘅婚姻㗎，係咪？我又問你啦，咁如果佢呢個男人咧，佢好差嘅，你唔係中意人嘅，佢係有好多附帶嘅條件，你先至會中意噶嘛？唔係，真係唔係咁嘅，唔係嘅，小圓姐姐，唔係嘅。咁你繼續講，如果你開車唔好講喎，姐姐。唔係咩開咩車？唔係，因為我見到你好似上咗車，所以你講。唔係，冇，肯定唔係。你講，因為注意安全嚇。係咁你繼續講啦。係咁嘅，即係話咧，我自己就覺得佢老婆佢前妻就係唔想我哋好，而且佢前妻經常同我老公嗌交，佢同我老公一嗌交嘅時候咧，即係佢哋當時即係就揾住我哋嚟傾偈啊嘛，咁後邊佢哋而家都離咗啦，係咪？佢哋離咗之後，咁我點會係2+1啫？嚇，我點會係2+1啫？再加上我細妹，你知唔知佢幾可憐啊？我細妹同佢個仔都係真愛嚟㗎，而家咧佢前妻即係佢嘅嗰個仔嘅阿媽啦，佢親生阿媽唔俾我細妹同個仔喺一齊。而家我細妹都已經有咗身紀，多個月？已經成差唔多6個月。你話你哋直播間嘅朋友仔，我練下呢個姐姐仔上嚟啦，你又講下啦。加埋呢個城東廣告。你好 Vivian。小圓姐姐，我想問佢咧，小圓姐姐，你話咧，你好。等下先，城東先，我講完落去啦。 OK。呢位姐姐，我想問你，你話你同你個老公好坦誠，你老公中意你好坦誠，我覺得係你中意你坦蕩蕩嘅話，呢個係第二點。你如果係公司嘅接待，你係私人接待，唔你點會去係公司接待係咪？係咩接待㗎？即係作為我細妹嘅家姐去接待下，即係未來親家嘅，即係佢未來新抱嘅家姐去接待。可以咁講咧，即係大家一家人咁樣去接待咯。咁係咪？嗱，你同佢隔一輩嘅喎，隔得10幾20年嘅喎，你有咩心事同呢個叔傾？咁你唔可以咁你講嘅，係咪你同人講心事，你有冇邊界感㗎？點解人哋前妻唔同意？因為呢啲咁嘅家庭影衰人啊！兩姊妹嫁兩父子喎，講出去俾人笑甩大牙啦！唔該你知醜啲啦。你唔好咁講㗎，係咪啊姐？嗱，我哋話真愛，咩叫真愛？唔醒下你都唔同，我唔講啦，等阿城東講，我等陣先。你好，城東，你又點樣咧？你有咩睇法咧？其實嚟講佢嗱，你而家上嚟啦，都係妹妹啦，你好有心計。其實嚟講，你上咗咁耐，你上咗咁耐，你聽我講，上咗咁耐，你其實嚟講成日講人哋嘅前妻，你講下你點解同佢幸福就得噶咯？你講嚟做咩？人哋嘅前妻同佢陪伴咗生細路仔到個仔20幾歲，都要你個妹咯。唔係，所以有時啲嘢我想問你一句話嘅啫。嗱，你而家管邊度咧？呢個男人已經屬於你啦，係咪先？佢要同你結婚啦，咁你而家一朝得志啦，係咪？唔係咁講嘅，佢同我講過好多次，佢話佢同佢前妻一齊生活，根本就冇過過好日子，喺度折磨，喺度煎熬。咁佢幾多年嘅婚姻，2個人都冇溝通、冇關心、冇溫度，剩低個空殼。
咁樣個婚姻要嚟有咩用？係咪先？好啦，咁佢話冇用，呢個男人我相信佢對你亦都係真愛嚟嘅，因為佢願意拋棄佢嘅原配妻子，然之後同你喺埋一齊。咁你哋兩個都已經喺埋一齊啦，咁你仲執着啲乜嘢呢？唔俾佢而家咁啱唔俾佢個仔同埋我細妹去結婚，就係呢個問題。我想叫小圓姐姐你幫我聯繫下佢前妻，可唔可以講明？即係你同佢講下道理得唔得？唔講道理，仲要揾人恐嚇我。而家佢仲要揾人恐嚇我。佢點恐嚇你呢，妹妹？我同你講，我上班嗰度唔知佢點知嘅，佢嚟到公司嗰度，講埋晒嗰啲咁嘅嘢，又好影響我做嘢，好影響我真係。你做咩工㗎？我做咩？我做銷售嘅咯。咁嗱，我連你有冇女仔連上嚟？你好，小遠。你好，Miss Jo。你唔覺得你住緊海邊咩？你自己都嚟菩薩過河，自身難保啦。你小三上位，你仲話自己唔係小三？佢同你呢家嘅男朋友同佢前妻離婚，係咪喺識你之後先離婚㗎？係咪同你傾心事先離婚？你所謂嘅傾心事係咪你阿妹同個細佬傾心事？唔係，我想問下咧，你係咪認為咧，就算唔係你，亦都有，就算唔係你，佢都會照樣同佢嘅前妻離婚，係咪咁樣？我同你講，小圓姐姐，就算冇我，今日冇我，始終佢哋都要離。仲有係咩咧？仲有就係，如果佢冇我，佢只會過得更加唔開心。我老公會更加唔開心。開唔開心又關你咩事咧？更加唔幸福。點解人哋個仔29幾歲、30歲想抱新抱嘅時先同個前妻離婚？就係因為你嘅存在。你點可以怪我咧？關我咩事咧？佢冇我一樣會嚟嘅喎。嗱，咁我又問下你，湊唔嚟？要識到你之後先嚟。咁我問下你，問題我問下你，你個妹係同人哋嘅仔拍拖嘅，係嘛？咁你有冇諗過咧？你咁樣介入去人哋段婚姻，咁人哋嘅媽媽有咩感受咧？我問你，唔係我介入佢嘅婚姻嘅咩？我講句唔好聽嘅。姐夫變老豆變姐夫。咩老豆變姐夫？屌你老師，佢老豆娶咗佢個仔娶咗佢個妹，唔係老豆變姐夫。而家咩時代？嗱，你聽我講，如果係咁樣咧，你咧就成咗你個妹嘅家婆，佢叫你奶奶係咪？而家咩時代？家姐變家婆啦，你唔覺得好混亂咩？然之後咧，呢個 Rebecca 話咧，我姐夫又係我家公嘅 Rebecca。我細妹同睇係真愛嚟㗎，仲識喺我哋之前，再加上而家咩時代，仲喺度咩時代？都係中國人民政府嘅時代，咩時代啊？陸定東講過話，邊個喺度搏緊嘢嘅時唔真愛？冇講過呢個字啊，阿 Miss Jo 呢個字要違規嚇。哦，嗱，我都話俾阿成東講過，俾人 cut 咗落去。你冇同我講喺度講咩真愛啦，你自己管好你自己。珠光寶氣一模一樣係咩意思啊？珠光寶氣。你好，我想問下，咁如果而家咁樣，小圓姐姐，你幫我溝通下。如果唔係，我細妹而家咁大個肚啦，咁佢哋唔結婚，到時候俾人指指點點，我阿媽嗰邊又俾我壓力。真係封咗號。倒數第一咪，你好，你講下嘢。呢名姐姐，我想問下你咧，而家你有幾個月？你同邊個講嘢？你唔係話你有咗咩？你有幾個月？5個月。你有5個月，你個妹有6個月，即係你兩姊妹一個後住人哋個仔，一個後住人個老豆，都幾快喎速度。我想問下你而家個老公嘅前妻，佢有咗係意外嚟㗎。倒數第一咪。OK，我哋唔糾結呢個意外。我想問下你老公嘅前妻同佢辦手續係幾時嘅事啊？我同你講，當時呢個細路仔我都諗住唔要噶啦，係佢當時同我喺度話：你唔好啦，一條生命留住佢啦。我會同佢離婚嘅，我會同嗰個黃面婆離婚。佢自己咁講嘅。咁離咗未咧？我都想唔要噶，離咗啦，而家離咗。佢嗰個前妻仲離譜，你唔講我仲冇咁嬲。佢嗰個前妻分咗佢成一半嘅財產，成千幾萬啊現金。唔應該咩？人哋一齊努力打拼出嚟嘅，唔應該咩？夫妻共同財產唔應該平分咩？幾間屋同埋千幾萬現金，係咁多嘢，攞咗咁多嘢，仲好意思唔俾我個妹同佢個仔喺一齊，咩意思咧？我想問下。唔係，我建議你，阿姐姐，我同你講，我建議你叫你老公回關我。多謝你 AT， 多謝你飛機，即係佢有錢啦，千幾萬啦。你叫佢回關我好好地同佢傾。小圓一腳就伸下山工噶啦，識得個老豆就。你同我揾機會。你有冇發現咧？每一次上嚟擦親你鞋嗰啲，一揾咗擦親你鞋嗰啲，全部小三嚟嘅。我唔知，我而家我都話，每次都係噶，我真係發覺呢個規律嚟噶。每次上親嚟就擦你鞋擦得好靚嗰啲咧，就全部都好綠茶，不能再綠茶嗰啲小三嚟嘅。我同我老公講咗，
阿小圓，你信唔信即係聽聲咧都可以變到一個人嘅性格嘅咧？嗱，我話俾你知啊，彪彪你咪嚇我啊！我，你使唔使我講句真心嘅話？我知你想講乜嘢，你係咪覺得佢好你有冇綠茶係講？我知咪？你想講乜。你係咪覺得呢個姐姐好綠茶？聽聲就聽得出佢好綠茶係咪？我知你想講乜嘢，小圓。阿彪彪，我同你講，你而家講幾句話俾我聽下。我可以同你講噶，即係我即係正常一個。好衰，小圓你，小圓你好衰。嗱，你話聽聲係咪？你知唔知即係通常一上嚟講故事嗰啲咧？唔係，我而家問你，你咪啫聲，你嘅意思即係話一聽佢把聲就似綠茶係咪？嗱，我問你，你再講多幾句。你問我咩？你問我？你好衰㗎。又點？揾到千張字嚟送俾阿爸。你聽下阿彪彪把聲，呢個彪把聲彪。嗱，有時候咧唔係大聲，聽你彪彪上落嚟啦，我知你想講乜。唔係大聲認綠㗎，彪彪你明唔明？唔係，彪彪唔好入啊，小圓嘅坑。其實基本上咧，即係話聽嗰啲咧，即係好似唔係我下邊嗰個，就係啱講嗰個咧，跟住個評論員咧，其實啲性格咧係好爽直嘅。講乜嘢？毀三觀。佢講我啊，小圓。我覺得即係佢係好爽直咁嗰種。聽到倒數第一咪嗰個係男人嚟嘅喎。我講3個字毀三觀。哦，男仔嚟嘅喎，拉我進去嗰個就係你係咪啊？我以為你我講多幾個字女人嚟嘅，你知唔知？我一直以為你。我講多幾個字，家教真係好，有爺生冇乸教。咁咪唔好啦，好卡兩哥。唔係小圓，即係你唔係咪覺得咩？佢父母竟然間同意佢兩姊妹咁樣去搞人喎！我發覺，我覺得你而家係一個計劃嚟嘅，兩姊妹聯手去去貪人哋嗰啲新咩㗎？講，你唔可以咁樣講阿亮仔嘢。好卡，啲人話太卡，亮仔。呢個阿姐，你聽我講埋先。我老公親口同我講嘅係話，佢同佢前妻幾十年嘅婚姻。咁我當時都即係我當時個個想食你喎，我講嗰個字，個個想食你，都話同我老公冇感情，都係同我老婆冇感情㗎啦。我真係你想上位想攝嗱，你肯定都係話人哋。呢個可能要我同佢傾下偈，我陪下你啦咁樣。因為每一個想食人嗰啲，得唔得？每一個想食人想食嗰啲人，你都咁講㗎啦。我係求助者，大家都係女人。話求唔求助，我而家咧嗱去睇睇咧珠江寶氣咧嗰個情況嘅。珠江寶氣當時嘅嗰個電視劇咧就係講咩？講阿蔡少芬咧就做咗邊個？咗阿黎姿嘅媽咪係咪？係家婆，好夠。家婆我真係唔知喎。即係做咗奶奶香港機喎。阿姐姐，咁你而家咧就成咗咧珠江咩？珠江寶氣嗰個版嘅嗰個其中入邊嗰個蔡少芬。嗱，呢個求助者，你唔係，其實求助者，你老公個你老呢名姐姐，咁你而家你老公係咩態度咧？仲有就係其實你有冇考慮過，可能係因為你嘅原因？仔，因為你諗下，你而家同你個妹呢種關係，咁你即係將來要做佢個家婆，咁你有冇諗過人哋個仔係咩感受咧？其實而家婚姻自由唔需要父母同意或者唔同意，有冇可能係佢個仔喺度猶豫緊咧？我覺得都啱喎。係咪？蔡少芬好似係大一肚嘅當時，佢係中意我細妹。咁如果佢中意你細妹，咁咪同你細妹結婚就係啦。佢阿媽同唔同意唔影響㗎。佢阿媽好離譜，佢阿媽逼佢話如果佢哋兩個結嘅話，就做嗰啲即係傷害佢自己嘅事啦，已經要咁已經證明啦。我同你講，我哋嫁人咧唔係嫁一個人嘅，係嫁一家人嘅，係咪先？咁佢自己都會識得去衡量咯，衡量乜嘢媽咪重要定係呢個女朋友重要嘅咧？咁如果我娶咗呢個姐姐，佢而家就係要求佢個仔二選一。咁點解既然都唔同意啦，點解你個妹仲要繼續陀 B B 咧？佢哋兩個係真心相愛㗎，小圓姐姐。咁仲有已經有咗細路仔啦。你唔通嗰條生命我想問下你有冇諗過個效果嘅咧？其實好似我已經我家姐做咗我家婆，係咪先？我做咗我繼家婆。咁你話你有幾真心相愛都好，喺倫理入邊咧，佢係冇辦法面對嘅。係咯，我覺得你應該考慮下你嗰個男仔嘅感受。喂，到時你兩個細路仔生出嚟，佢嗌你阿媽定嗌你家姐？嗱，你聽我講先。你呢個男朋友同埋佢個仔。又係父子關係，亦都係老襟關係。我老公話冇問題，話就算冇我，佢哋最尾都要離
呢個結局咁問題係你而家個關關係複雜，問題係人哋嘅媽咪嗰個係佢個仔，佢唔能夠接受。誒唔可以接受啫嗱，我而家俾個方法你，既然你老公話佢完全冇你，聽我講埋唔係你明你我明點解要佢完全唔反思自己嘅婚姻點解失敗，完全唔反思自己嘅性格點解要逼走佢老公，點解你父母點解唔反思點解搞出佢兩個咁樣嘅女？當然我問你點解你嘅父母嗱，當然點解你嘅父母唔反思點解可以搞出咁樣嘅女？搞出兩個仲要係唔係呢明嗱，姐呢明想問唔係聲你咧，當然呢個男人都要檢討嘅，講真。唔係呢明嗱咁樣啦。既然你呢個男人話有冇，我你都會係叫我老都會公都會都會。檢討，我唔係呢明呢明，係叫佢你先聽我講句。如果呢個男人你個老公話有冇你呢段婚姻都會冇嘅，咁不如你退出咯。你退出咪一天都咁。咁點解我退一天都出啫？緣分讓我哋喺一齊，仲要退出，已經有咗細路仔，仲要退出。我同你講，如因果為你個妹唔係退出咯搞咗個老公嘅話，佢唔會唔同意個仔你真係都同個妹。講實，你咁鹹濕嘅你。我同你講，小圓姐姐，我唔想聽佢講。我當時帶住個肚，我真係好驚，好驚。大肚大細，成攞個肚嚟講我成日嘢，邊個唔識大肚？提心吊膽，我同你講，成攞個肚嚟講嘢。我驚佢前妻喺度，我驚佢前妻啊真係，即係佢前妻好偏激個人做嘢，到處詆毀我，到處話我係我想問下你，我想問我下你，佢係個前妻啊，前妻係我主婦定係點挑咗你。咩話？佢前妻係家庭主婦定係事業型女性？佢前妻係喂，確實佢哋當時係一齊打拼出嚟嘅，佢之前確實一咁即係齊打話呢個拼嘅嘅事，業女性但係後邊佢哋已經冇。咁你唔好話佢嘅，唔係佢理智。已經佢後邊做翻家庭主婦啦，即係佢哋確實係一齊打拼出嚟嘅事業，但係後邊確實做翻家庭主婦啦。你哋講，人哋一齊創業，人哋離婚時分翻一半身家，有咩問題？你喺度指點點，但係幾時輪到你指點佢後點點？邊冇一齊做嘢啦，憑咩收？你夫妻你共同財產你唔明？姐姐，你學下姐姐你仲後生，法律好唔好？姐姐你仲後生，姐姐講真，你真係仲後生。你95年你冇做法盲啦，我哪怕我同我老公結咗婚，我全一日未出去做過嘢都好，我離婚時我分一半身家，我有咩錯？夫妻共同財產識唔識？唔識嘅學下法律。佢喂，李應該嘉唔會差誠。同方圓喺一齊差幾唔好分？唔好加入你唔好攞人哋你㗎，比多謝美露。好，你咁樣去呢啲嘢唔關我直播間嘅事啊，唔好無視野風釘啊。好。我睇下啦，如果你呢個老公，我相信你嘅男朋友整容，你兩個都要攞證嚟㗎。攞啦，唔好攞證我直播間嘅朋友啱仔，我希望咧，你哋咧，如果錄咗呢個視頻嘅，我希望將乜成嘅門緣啊呢啲剪咗出嚟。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告你哋侵權。今日呢個錄屏嘅時候，如果你呢啲男朋友我問你先你唔好攞我問你先名人嚟喺度對我姐姐。如果唔係嘅話咧，影響到我直播間咧，我唯你是問，我會追究到底嘅，揾律師嚇。姐姐，我問你先，如果你呢個男朋友係普通嘅工薪一族，你會唔會接待佢？工薪族出差，你會唔會接待佢？我接待佢咁咪點啫？咁我就問你，如果係佢一個泥水佬出差去你嗰邊，你會唔會接待佢？你會唔會同佢傾唔會心事啊？我同你講呢個前提，呢個前提係前提係人哋有前提係錢佢係我細妹嘅男朋友嘅老豆，我出於禮貌係咪要接待人哋？出於禮貌都係你嘅妹去接待，係你父母去接待，而唔係你去接待。我問下你哋有冇喺出邊第二個城市，然之後咧你個家公唔係你個老公，你個家公去接走去揾你個大咩屬於係大姨媽去接待嘅。大姨有嘅媽傾心事，仲有大姨媽同嗰個你同個未來會唔會去接待親家係傾心事。你有冇大姨媽嘅？有冇大姨媽？有冇大姨媽行去接待自己個親家公嘅？你話俾我知有冇？呢明姐姐，即係我而家所聽到嘅事實就係你係明知對方係你個妹嘅家公嘅情況下，你都同你個所謂嘅家公去發生呢段感情，我覺得你個妹係咩態度咧？你被扣呢9蚊係咩意思啊？我嘅妹覺得佢父母都同意，佢你諗下佢成家人係咩三觀嚟啫？有人話你兩姊妹合謀啊！我唔知道你係咪咁係兩姊妹唔係啦係啦，我上嚟合謀就講下係兩姊妹合謀嘅。冇。我同你講冇，再加上我同我老公有細路仔，真係個意外。我當時有咗細路仔，我都唔想要噶。我同佢講話，我唔想要。佢自己話咩綠要咩茶啦？你綠茶嗰啲太低端啦。倒數第一咪。你得閒咧，你查啲民法典，如果係真係倒數第一咪，你可唔可以講下嘢？倒數第一咪，你連咗上嚟又唔出聲。哇！你哋啲家庭關係好。你哋95年嘅啫。你哋可唔可以？喂，你哋可唔可以即係話你換個角度去思考問題？我哋兩個女仔，大家都係女人。好明顯，你係查啦。咁你媽咪係點樣諗嘅咧？你媽咪都知道你而家咁嘅情況，咁你媽咪係點樣嘅咧？全力支持你兩姊妹係咪？佢話即係講真句，佢話如果我哋即係話我細妹可以結到婚嘅話，就肯定快啲結婚啦。如果唔係嘅話，就唔好拖時間，因為我細妹唔缺人追噶。
我細妹大把人追㗎。咁你咧？我咁你媽咪係有人追你啦媽媽同埋但係我爸爸係真係鍾意點樣去面對你呢個咁樣嘅女婿嘅咧？即係親家變女婿，又係親家又係女婿，姐姐真係好亂。點面對？叫佢親係啊，家定係我都覺得係叫佢女婿啊？，因為我無論我企喺邊個立場、邊個角度，我都好難去面對呢件事情。我哋而家仲有一個女仔個關係就係父子變老襟。嗰啲都唔講，咩叫我而家就老襟啊想問你，你爸爸媽媽係點樣對你呢個老公？究竟叫佢女婿定係叫佢親家？年紀差唔多嘅喎，50幾歲。佢哋覺得冇問題，有咩問題咧？咁即係所以咪就話咧，你成家都有問題係咪。唔係，即係唔係臭坑出臭草真係好有家教啊。臭坑出臭倒數第一草啊咪！嗰個係邊個嚟嘅？倒數第一咪嗰個？你屋企超倒數第一有家教。咪可唔可以講嘢？倒數第一咪啤啤臭坑出臭草，邊個叫啤啤啤嚕咯，上面有嗰個嘅標標咯。我哋兩個女仔，我哋小圓姐姐，我哋兩而家什麼真愛啊？我都覺得嘔。係啦，不如我問一個問題啊，咩問啊即係如果人哋親家出差咧，通常按正常咧應該係親家接待親家嘅。咁如果當晚唔係你家姐去接待，係你阿媽去接待，咁同佢傾心事，兩個年紀相當，咁咪阿媽同嗰個傾心事傾得埋，咁你阿媽同佢有咗，咁你係咪支持佢？應該你唔好唔會啩？做埋晒呢啲咁嘅比喻。真愛喎，你口中嘅。喂，你阿唔係啊媽同佢哋咁都得真愛，你要支持㗎。你唔好做呢啲咁嘅比喻。我哋而家事實就係而家兩個女仔帶住個肚，然後咧俾佢個前妻俾個女人搞到而家徹底無路可走。我同你講，佢嗰個前妻焗大肚啫，焗大肚啫，好明顯啦。佢同我唔係就老公已經離咗問題就擺到你都可以婚㗎啦。生㗎，生俾贍養費啫嘛。佢咪生咯，生完俾贍養費啫嘛。佢同我老公已經離咗婚㗎啦，佢已經攞走咗咁多銀紙啦，佢仲想點？佢點解仲話咁人哋攞樣銀紙關你咩嘅事？唔係呢面姐姐，呢面姐姐，你攞銀紙關你叉事。唔係呢面姐姐，你攞銀紙關你底褲事係咪？呢面姐姐，呢面姐姐，我想同你講，你聽我講幾句。呢面姐姐，我係聽到你話佢攞晒千幾萬呢一句話，我覺得唔舒服，因為人哋唔係攞走你老公嘅，人哋係自己嘅錢。點解咧？唔好話佢哋一齊創業。按照正常嚟講，就算人哋一日冇跟出去創業，只要佢喺屋企，都係對老公嘅幫助。一個男人點解會成功？就係因為佢嘅老婆幫佢解決咗後方嘅問題。咁樣佢先可以發達嘅。人哋嘅錢係分得理所當然，唔係攞走，係人哋係攞走自己嘅錢，唔係攞走你老公嘅錢。你唔需要喺度品不平。唔係，所以佢哋上一代已經嗱，如果係佢老婆嘅話，有啲嗱個前妻哪怕結婚之後闊佬爛，你日都係大食懶咁樣樣吞喺度都好，人哋都係有資格分，因為呢個人係夫妻共同財產，係分佢嘅飛就權利。講得非常之啱，非常之。我阿豆啊，唔好意思啊，有名嘅你就叫有名好唔好？阿小松，唔緊要，唔緊要。阿小松講得非常。小松。我同你講，大家嗱，你哋大家冷你綠靜下先。茶綠得好犀利，姐姐。嗱，大家冷靜下先，聽唔住啦唔好對我有咁大偏見先得唔得？我係啊，我自己都係對你真係好好大大偏見，因為咪嘅。因為你講嘅嘢同埋做嘅嘢出嚟咧，係真係好乞人憎嘅，知唔知啫？其實你唔好，你哋首先放低成見先，你哋嘅成見好重。我覺得即係話，而家就係我就算退一萬步嚟講下，你哋覺得嗰啲論咩理都好，嗰啲咁樣嘅嘢，點解要下一代去埋單？點解要我細妹去埋單？我細妹都好慘，我細妹對因為呢件事你搞出嚟嘅係真愛嘅。嗱，點解我相信如果冇你嘅介入，唔係我相信冇你介入，佢前妻絕對唔會唔同意你個細妹同佢個仔，係因為你嘅介入，因為你作嘅業，所以要你個妹去承受。係因為你嘅家教，所以造成你哋要承受呢啲一切。我細妹俾我先識佢個仔嘅。姐姐，你嘅心計好重。你想入行啱阿小圓講就講得啱啦，珠江寶氣嗰度係一模一樣啊。咁因為我唔係記得好多呢啲呢啲你好噃。係啊，隻狗都吠你。但係人生係冇如果嘅，係咪先？小圓姐姐，感情係。你俾我講兩句好唔好？你哋等先，人生係冇如果，所以呢個如果嗱，人生冇，所以你老公你嘅男朋友選擇咗你。咁人生係冇如果，咁你個妹嘅男朋友佢而家就徘徊緊嗰個階段，係咪？佢都可以選擇㗎，因為冇如果㗎，我都唔想我自己個老豆娶咗自己嘅大姨媽嘅。反正我而家唔理咁多，如果佢唔同我細妹，我就叫我細妹，我就叫我細妹將個細路仔該點攞走，我就俾佢哋。其實冇所謂嘅，你明唔明啫？你一時又講老公，一時又講男朋友，其實你哋攞咗證未㗎？我都懷疑。我話叫我細妹嘅男朋友。我而家問你攞，幫你包未攞啊？點解你成日怪人哋前妻？點解唔怪你嘅？
你唔搞咁多嘢，你個妹就唔會而家今時今日就係因為你。就算我唔搞，你唔好話佢同佢老怪人哋前妻，就係你介入，所以而家咧佢阿媽就唔俾佢兩個結婚，怪就係怪你介入人哋屋企。點解要怪我？同我細妹從細到大好乖好懂事哦。我同你講好單純，我哋兩個真係就係想生啲嘢啦。你等等我先結婚就可以直搞到個播間嘅人兩個大佬冇做錯任何事啊，直反而係播間嘅人佢前妻。嗱，你嘅妹冇未做錯，但係你做錯關注我，關咗。注下我啊！我今日流量好差，幫我上個粉絲燈牌未關注嘅關注下，有心嘅俾1毛錢你，掛個燈牌你益我。咪住我唔記得點。你單純到人哋有老婆嘅，你都擘開個鼻。你係咪咁講嘢？我而家小圓姐姐，你聽我講，我而家心願好簡單，我就係想安安穩穩咁生低我嘅 BB，順利同我咁你生就係㗎啦，人哋冇唔俾你咁你而家生。咪好順利咩？而家同埋我想我細妹可以順利咁嫁俾佢愛嘅人，佢兩口好好地過日子。嗱，我又問你啦，我哋冇害人。咁如果佢順利嫁冇爭嘢，我同你講啦，咁如果佢順利咁嫁咗俾你嘅俾你個繼子，佢嘅繼子咧就可以順利咁樣咧繼承晒佢媽咪嘅家產，然之後咧你又可以順利咁樣咧生咗個小朋友繼承埋咧呢個伯父嘅家產，咁你兩姊妹咧就可以架空晒全部。然之後就係咁樣，係咪？雙贏，我都話佢一開始上嚟，我都話佢噶，係兩姊妹聯手想架空呢個家庭嘅。呢邊姐姐，你聽我講幾句。首先，你都識講，而家你老公嘅前妻同佢離咗婚，同佢前妻冇關係，你亦都唔需要糾結人哋嘅前妻。如果我覺得你今晚嘅需求，你嘅訴求就係想你順利，咁你不如連你老公同埋連佢個仔上嚟咪得咯？係唔需要連人哋嘅太太上人哋嘅前妻上嚟。因為人哋嘅媽咪再阻攔都好，咁佢仲有爹哋㗎。我都話啦，而家婚姻自由，冇人可以阻到你哋呢啲所謂嘅純潔愛情嘅，冇㗎。你個男朋友應該好。佢呢個爹哋咧，佢冇所謂㗎，因為佢爹哋做出啲咁不良嘅嘢，佢冇資格指責個仔㗎。我覺得佢男朋友咧都係唔想個仔同呢個女人一齊嘅。唔係，我老公係覺得冇問題，我老公都冇問題咯。連你老公上嚟同埋連埋佢個仔上嚟，我想知佢兩個丟唔丟得起個假，同人哋前妻一啲關係都冇。我同你講，你明？你記住。我就係想，而家通過自己嘅能力，你想係你想，我通過自己嘅能力解決呢件事，唔想打攪我老公。嗱，姐姐，你點解咁？你唔打攪你老公，你憑咩打攪人哋個媽咪？你有乜嘢資格打攪人哋？冇咩功嘅，呢個你男朋友嚟㗎，唔係老公。影響緊我個細妹啊！佢對你其實咧，你諗掂自己先啦。我同你講，如果我係依個就係你個妹個男朋友個媽咪，我同你講，你都唔可以喺呢個地方踎多過3日。唔係你自己都未攞嗰張婚姻結婚證書到你㗎啦。唔係阿妹妹，我想問咧，你自己都未攞到張結婚證，你使乜諗你個細妹攞唔攞張結婚證啫？你自己都未搞掂自己，不如你坐正先講啦。你好可愛嘅樂瑜，你好盛大嘅婚禮。佢下個月你真係攻心計，我同你講，你好樂瑜。攞證同辦婚禮係唔相衝㗎。阿靚女，其實你講咗咁耐咧，其實我聽嚟聽去，你其實係咪你個阿妹要你離開？佢冇咁講。冇。佢哋關埋門咧，家親樂如。但係咧，始終都會爭嘅。我同你講，爭到阿爹哋嗰度咧，啲家產咧又爭噶啦。你阿妹係咪依家怪緊你先？你兩姊妹之間有冇出現矛盾？有冇啊？其實佢啱啱開始，其實佢依家怨緊你㗎，係咪？有啲嘅，但係後邊佢話佢都理解我。理解唔到嘅。佢後邊都冇可能嘅。你唔接受定係解決？理解到你嘅。你理解同接受係唔同㗎。你咁樣好唔好？你咁樣好唔好？嗱，因為我聽日都開播嘅，你可以約你個妹，或者約你嘅先生上嚟，你嘅男朋友上嚟，或者你可以，我想聽下佢哋係點樣諗先。係咯，約埋嗰啲。約佢男朋友最好，可唔可以啊？約晒2個男人，未來老級。因為呢啲同人哋前妻冇關係㗎。阿姐姐喺度建議我，其實咧佢有好多嘢隱瞞嘅。你或者你真係咁啦，你連佢哋上嚟啦，我日日都要踎喺阿小圓度㗎。我聽日只要有阿小圓嘅地方就有我㗎啦。咩叫我喺度隱瞞？冇問題啊，可以。唔係，我啱見你咁噏唔出嗰個。聽日佢個男朋友同個男朋友個仔上嚟，如果呢兩個缺席一個都唔傾呢個故事。其實你可以約你嘅男朋友上嚟嘅，或者可以約嗰個唔係約個仔，約你個妹。冇問題啊！佢最衰就係佢嘅前妻，佢自己守唔住婚姻，留唔住佢老公嘅心，最衰係你啊！就將啲怨氣發喺我哋兩姐妹身上。
唔好最衰係你守唔住條底褲啊！你我想你再聽我求個安穩講求份成全就咁難咩？你咁樣好唔好？我真係嗱，你係大家係咁樣，你從我你嘅呢句説話。你而家可以連上嚟，你可以邀請佢連上嚟，我唔使你理啦。哋反正你哋都唔理解我，連上嚟做咩啫？咁你連唔連？我解你啊你連嘅我就傾，唔連嘅咪傾。係咯，我都話啦，理解同接受係唔同㗎。你可能你搞唔清楚呢啲關係，呢面姐姐。接受唔等於理解，理解唔等於接受。唔係，你先聽我講幾句。呢面姐姐，我啱啱都有嗰句説話，同人哋前妻冇關係，因為人哋已經係冇印啦，已經離咗婚啦。你有咩資格要人哋前妻上嚟？咁請問，你而家只能夠控制你個男我姓朋友。黎㗎，你又姓我先會俾個黃賴啊面！婆俾個婦上嚟，我先唔俾個潑婦上你咁上嚟。樣，你而家你咁樣啦，妹妹，你如果你揾得到嘅，你就可以傾；揾唔到嘅唔好傾。我俾你10分鐘時間。其實我我想問下咧，有另外一種結果嗱㗎。，你咪頭先，你阿靚姐頭先話人哋係個前夫係潑婦，咁我可唔可以嗌你做雞？死火啦！阿靚姐，阿靚姐，唔好意思，其放你實我先放你我先。我有諗到另外一個結局㗎。其實係咪你依家身邊所謂嘅老公其實未領證㗎嚇？你哋係呢個男人想放棄你。我哋訂阿姐姐，咗啦，我咁樣啦，阿妹妹，我俾專家10分鐘時間你彈槍，啱先講錯嘢，有個聽眾嚇，好唔好？好，我俾10分鐘，我俾10分鐘你可以叫佢哋連上嚟，我連過下一個先，好唔好？係咯，好唔好？嚟放住音樂，好，拜拜，OK。放個音樂先。唔我好意思嚇講多句，先落啦，咧就係有問題佢仲嘅。轉換唔到佢用乜嘢嘅話術去仲有一樣嘢掩蓋呢件事。小圓姐姐，我好支持你嘅，其實多謝。係真係嘅，唔知點解由你第一次發嗰個獨白嘅時候，我就開始關注你，多謝到你開播到依家到永遠，我都一直支持你。多謝多謝有你，我得閒嘅時候，有你開直播，我絕對上嚟嘅，我絕對聽嘅。多謝咁多位聽眾，多謝晒你哋嚇。係嗱咁10分鐘之後，如果佢連上嚟嘅，我繼續連翻佢。我而家好，我先落去先，你可以買埋廣告先都得。唔我就係字，係斬我睇下有冇人連先咋。多謝晒你喜歡我。小圓姐姐嗰啲沉香收到啦，靚唔靚？靚，非常靚。我女讚你嗰隻耳讚到不得了。黃多謝晒你，到時候幫我打下廣告。多謝晒你，等我好講。好我已經賣錯咗廣告啦，去啊杏園嗰度佢屌柒我，嗱，你哋上都唔係到嚟咧，我嘅咁。到時候你哋上到嚟咧，你哋連上嚟分享嘅，我都會送禮物俾你哋噶。我收到啦。咁我依家連咗，你可唔可以送咧？其實呢個冇得賣啊！咁陰毒嘅你，冇我走啦唔好意思啊，咁我走啦你好，再見咁多位，再見。問攞禮物嗰啲咧就即刻 cut 咗落去先，唔好意思，cut 得快啲先得，咪講多兩句真係蝕錢嚇。多謝晒你哋支持我嚇。非常之感謝阿輝哥，我唔猜你嗰蚊好唔好？我見到倒數第一咪咧有人連上嚟，我連佢聽人哋嘅故事，感悟自己嘅人生。喂 Hello，小圓姐姐。哦，你好啊，豆，你好啊，你講。做咗你嘅粉絲好耐噶啦。我知，啱先阿豆聯絡咗佢，你把聲音同佢好似靚仔。本嚟咧，我上嚟想同你講咧，我係想請你飲喜酒嘅。多謝，幾時？不過咧，我同我女朋友咧識咗8個月，相睇識嘅。我拉你講，我同佢約會都有57日啦，但係咧有40日咧都係我埋單噶。你等先啊，豆，唔係你嘅意思即係話你識咗幾耐？8個月。約咗57日。係。有40日。有40日係我埋單嘅。然之後咧，即係每一次出去食飯啦，即係我哋兩個人食飯撐腿腳，全部都係點菜嘅，唔係食快餐噶，都唔會低於100蚊嘅。即係兩個人食100蚊咁多？100蚊以上，唔低於100蚊嘅。哦，咁佢都幾大食噶喎。甚至咧咁多次出去開房咧，都係我俾錢嘅，佢從來都冇主動過出過一次錢。孤寒嘅個女嘅。其實老實講，我唔係計較，但係少數怕長計啊嘛。只不過呢啲錢加埋都唔少錢噶，係咪？同埋咧，我睇得出咧，佢好似真係唔想同我走落去，真心嗰隻。點解？今個月比較特殊啲，5月份，我就唔計呢個5月1號啦。咁5月份有3個節日，大家唔知唔知咧？第一個5月14係咩節？唔知。白色情人節。5月20號唔使講啦，仲有一個5月27號。5月27號係咩？和愛次，即係我愛妻，呢個都係算節日嚟喎。我一開始係唔知㗎，因為佢經常咧就分享啲視頻俾我睇，我先知嘅。每個節日我都要發520俾佢，唔發嘅話，佢就話我冇儀式感啦，冇佢心啦。同佢媽媽過陣都唔算拜金嘅，咁你唔做嘅話，你唔做咪俾人做咯咁樣，你唔做咪大班人做咯咁樣，咁潤我咯。激將法咁嘅，咁我冇可能唔做㗎。而且咧，同佢媽媽過生日咧，我使咗300幾蚊買咗個榴蓮。
但係除咗榴蓮，仲有其他水果嘅喎。即係我就想講咧，就係話，如果佢真係唔係我嘅結婚對象嘅話，即係換咗其他人，會唔會咁捨得先？大哥係咪？唔係話唔使錢，你哋啲人真係，即係我講出嚟兩個計較。我唔係話你計較。即係算啦，唔同你講，唔同佢哋講真係。啱先咧，我咪話請你飲喜酒嘅。我呢段時間咧同佢商量呢個結婚嘅。咁上個月咧就查出佢有咗啦。即係你諗住請我要飲喜酒咧，就查到佢有咗 BB 係咪？都算係咁。我唔似有抖我自己嗰把聲嘅，多謝你基17，多謝你好啊，袁輝。咁我自己都36歲啦嘛，咁如果依家唔見啊，36。哦，36歲咯。咁依家唔見，唔知等幾時啦，真係。但係呢個三寶話咧57乘以300，咩300係咩意思啊？開房嘅節日300蚊，要死計喺嘅喎。呢個57，因為你連埋上嚟呢個三寶，咩加埋2000就等於19100。你呢個三寶喺度同你計緊數，睇下嗰個女人咧拜咗你幾多錢？唔係個個月都發，咁啲節日啊嘛，今個月有3個節日啊嘛，特別啲噶嘛，5月14、5月20、5月13啊嘛，係呢3個節日發多啫嘛。咁你講。啱先我講咧，我就發現咗一個問題，就係佢有30萬存款。你點會發現佢有30萬存款㗎？你好早數睇啊嘛。因為我同佢出去食飯。跟住咧，佢有 friend 喺度，咁佢同佢 friend 傾偈嘅時候，我係聽到嘅。佢唔知我聽到嘅，因為我去完廁所洗手翻嚟嘅時候，佢同我個 friend 講，係唔小心咁講漏口嘅。哦，佢一直都冇講俾你知，識咗8個月都冇講俾你知佢有30萬。佢從來都唔講。哦，咁真係對你有所隱瞞喎。啊，你好，倒數第1米。阿哥哥，我想問下你咧，拍拖要唔要成本？要。你好。你好似咁計較嗰啲成本嘅，仲有你發現佢儲咗咁多錢，佢都未嫁你，佢錢係佢嘅錢，關你咩事咧？唔關事。咁係咯。唔關事。咁你有咩問題啊？我問題就係每一次都係我去。開開心心，你嗰度係咪有電視機聲？哦，我有個細聲啲。阿哥哥，拍拖咧係需要成本，你咁計較咧就唔適宜拍拖。我唔係計較，你聽我講完先好唔好？你講。有冇一種可能就係10次都係我付出，佢一次都唔主動出嘅話，係咪我覺得佢係冇心同我走落去，或者係只不過係想我付出咧？咁佢有冇請過你食飯？咁你話去咗57次，我啱先聽你講，你話有40次都有幾多次啊？57次。唔係，點解你會記得到57次嘅？我想問下你哋出去約會，你又話唔計較，點解你計到57次？係點解你會記得嘅？你同我出去食飯，你會記得都有57次嘅。57次平均一次100蚊就5700，跟住加埋8個月嘅開房，哥哥我估計你都有嗰啲係，即係嗰啲真係7天連鎖嘅啫，幾廿蚊嘅啫計埋。哇！呢個女嘅，喂，唔係呢個女嘅可能使咗你成皮嘢喎，唔得，真係唔得。唔係，我就想問你點解會記得有57次嘅？你去約會你都記得嘅。我問一問你識咗8個月有冇用咗3嚿嘢？咩3嚿嘢？咩叫3嚿嘢？3萬。有冇用過3嚿水？即係3萬。3萬。3萬，即係你8個月。你自己可以計下條數啊嘛，你讀出嚟，我幫你計下，你讀出嚟。8個月有冇3萬？你幫我計下，我幫你計下。你講個大個數。你計啦，你幫我計下，你講。梗係冇啦，我話啦，你57次100蚊，唔好講呢個。你炒冇57次使佢，你仲話冇？你肯定1萬2千。冇獎1次。你好意思講出嚟？咁你溝女基本上係90%，喂。90%係男人睇數噶啦，傻仔，呢啲正確嚟嘅，係咪咁講？你政府又冇話唔識計數住。即係大有你不如等我講講，我問一問你先，哥哥，我問一問你，你哋去咗57次食飯係咪？每次100蚊，57次約會。去食飯。唔好加住，等下先自己同個男嘅講。你我幫你計下條數，你有冇計？其實57次食飯，你超過，你有冇計嘅？其實呢啲數。冇計，點解會記得57次？我係同佢出嚟57次，咁平時見面嘅時候都係我埋單㗎，知唔知？平時都係我埋單，佢俾發張單俾我㗎。哥哥正常喎，拍拖梗係你俾錢㗎啦。因為你哋從開始拍拖第一日，你話我咧中意奉行 AA 制嘅，嗱每次出嚟都 AA 嘅，咁你咪咁咪正常咯。係應該第一，我都冇講到話 AA 制嘅。AA 制咁你計到你出40次，人哋出咗10次。好啦，你係40次好，你係食咗40次，你再講。咁講真啦，我哋都準備結婚。
咁我屋企咧就俾咗38000嘅取禮俾佢，而且係佢主動講嘅，唔係我講㗎。咁我哋又好爽快咁應承佢，咁我就想問下你哋啦，喺中山取禮38000嘅話係高低係低？常啦，中山嘅個女仔係中山嘅係咪？冇高低，我話俾你知，冇高低嘅話俾你知，冇又冇話高又冇話低，係呢啲係即係總之喺8萬，即係喺10字以下，最少都三字頭㗎啦，基本上好少人。即係人哋呢度做，人哋呢度中山嚟講中等，基本上就人哋唔談彩禮，係應該講嘅人哋個女家基本上10個有9個係唔要嘅，即係佢話你哋意思就得啦，意思下就得㗎啦。唔係，大致上都係咁講㗎。唔係好多都有38000，人哋有陪嫁翻去嘅。唔係，唔該你哋停一停。嗰啲陪嫁嗰啲冇理㗎啦，嗰啲根本中山人上嚟屌，連個中山人上嚟，夠煩嘅。你哋都錯啦，直播間嘅評論員，我同你講。咁我咪中山㗎啦，傻仔你唔係中山㗎。唔好意思，真係你有冇搞錯？你自己唔係中山㗎，佢邊度嘅？唔係，聽我講啊！可唔可以先聽我講幾句？你講。正常㗎啦。阿輝哥冇講住，輝哥，你先聽我講幾句。我同你講，一個男人對一個女人嘅愛，你唔可以攞錢嚟衡量。如果你今日問得起呢句説話38000貴唔貴？我同你講，如果我係呢個女仔，你俾我38萬，我都唔會嫁俾你。唔係我講嘅，係佢主動講嘅，係佢主動要嘅，唔係我。我佢主動要嘅，但係如果我聽到你咁樣喺背後質疑我，呢38000值唔值嘅話，我同你講，你今日話俾38萬我都唔嫁俾你。嗱，38000咧，係中等咯，都算偏低嘅啦。呢啲如果你話呢個社會，用錢去衡量，可以講用錢去衡量之外咧，仲有乜嘢？咁你想講乜嘢中等咯？我覺得你咁講啦。阿哥哥，我覺得你唔係好適合婚姻咯。哥哥你講，我都唔知講咩好，佢窒住晒。太計較啦！你講唔窒你繼續講。你拍拖幾個月使過舊年水，使過應該係萬零蚊嘅啫，咁你平均得個千零。差唔多2萬。你計啦，你講，你唔好講嘅差唔多2萬，你又話冇計，你話差唔多2萬，你講。我齋買部17俾佢都成萬蚊啦一天。加啦，講啦，你繼續講。我都唔知點講乜嘢。你講你繼續。其實咁，你中唔中意佢嘅啫？我好中意佢。點啫？中意佢。你唔好出聲住。即係點講咧？咁即係點講咧？我都對佢好大方啦，乜都滿足晒佢，有求必應啦，係咪？即係我從來都唔計較我喺佢身上使咗幾多錢嘅。唔計較呢樣講出嚟嘅。我商量嘅時候，我同佢商量，我想換部小鵬，因為我依家部係油車嚟噶嘛，油費好高嘛。咁我就喺廣州飛去中山都好貴嘅，係咪？所以我咪嘗試。其實你一直都想盜佢3萬啲錢係嘛？哎係啦，唔係話你唔好講呢啲嘢，唔好講話盜佢係借。我想問佢借12萬，佢諗都唔諗佢住咗。屌你老味，你都傻嘅，你啲動機你唔就講佢知啦。你度緊佢啲水啦，哥哥。我得能為你有得出未結婚。咁你到底借其實你話試呢條毛試下佢？唔係你話想試下佢，咁佢冇借俾你係咪？佢冇當場就拒絕咗。哦，咁點然之後？梗係啦，佢係唔借俾你嘅，借俾你唔啱。然之後咧？有冇拉黑你啊？冇拉黑我，我係覺得即係我對佢咁好，佢有30萬，連12萬佢都唔肯借。仲有嗱，講到間屋呢度咧，我阿媽出首期，就我公嘅買一套80方嘅商品房嘅，咁就已經計劃裝修啦。裝修公司已經揾好咗噶啦。你廣州係邊個位置？唔講邊個位置，費事你揾我。你講。話佢出大概啊嘛。唔係㗎，挨好遠㗎。你一講，你知道你嘅環境，我知道你唔係靠近廣州嘅，你車嘅。唔係冇睇下個裝修係咪諗住個女個先？又叫佢攞裝修錢。你係咪叫人哋攞裝修錢啊？裝修錢係嘛？咁我諗住我媽年紀大啦嘛，咁講真，我真係真係好唔好意思開聲再問我媽攞錢去裝修咯。咁你咪自己揾錢裝修咯。我有㗎，咪得咯。只不過我想試下佢啫嘛，知唔知？我問佢15萬裝修咯。喂，你個婚姻咧充滿計算，充滿試你係想試佢？意思係試佢問佢借錢係咪？借幾多？各種理由拒絕我啦。係直接你講句説話講得好優雅啦，係直頭係。唔係，我想問你點樣試佢？你點樣試佢問佢借嘅？你點樣試嘅？我直情同佢講咯，我買間屋，但係裝修款唔夠錢，可唔可以借15萬俾我？咁佢有冇問你點解我要借15萬俾你咁啊？佢有冇話我冇或者係點？你間屋有冇話寫佢個名？我哋結婚梗係寫佢名㗎啦。你講啫，咁你借嗰陣時，你有冇同佢講話嗱？如果我哋分房，我到時寫你個名。
有冇咁講？定係我有啊我淨係問你問佢借15萬，兩回事嚟嘅喎，小朋友。其實新咁房寫佢名啊，㗎，有寫佢名啊，同佢講。你唔適宜結婚，你每條數都充滿計算嘅時候，如果我係女朋友咧，我介入你咧，你成日防住我啲錢，我成日要防住你啲錢。唔係，我反而覺得佢係冇心同我過啊！你冇心明唔明啊？佢過，你做乜要試佢問佢借錢阿呢明哥哥，試佢阿呢明哥哥，我先？想問你一個好原始嘅問題，你係咪知道人哋有30萬，你先肯喺人哋身上使2萬咧？應該唔唔係係喎，後邊先知㗎。後邊唔係我女朋友唔係講落口㗎，我點知？應該係佢諗住俾咗佢知道之後30萬，佢想同人哋結婚。嗱，不如咁樣，我問你，咁後尾點？後尾佢唔借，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對佢好失望係咪？超級失望，我對佢咁咪咁好。唔好娶咯。咁而家大把女人佢嘅心態係點樣？咁你要求佢又唔借，咁而家有 BB，你係咪唔想娶佢？娶啊！咁我媽都話啦，既然都有咗啦，咁不如咧就嗱臨咧結婚啦。咁嗰個俾住8000蚊嗰個禮金俾佢，跟住後邊嘅3萬咧我媽出咯。佢話可以減輕我負擔。即係後邊嗰3萬你媽出係咩意思？即係佢可以即係啱先有3萬，佢出3萬8佢老豆啦。佢老母出3萬。你好好計數唔係，你嘅意思即係8000，我出8000，我阿媽出佢老母出3萬，跟住嗰個裝修款，因為我讀完大學之後到依家我自己都有錢嘛，所以我裝修我自己搞掂。咁咪好咯。即係欠住3萬先係咪？唔係，係佢唔話係。係，佢問我老母即係咧借住3萬，佢自己出8000係我阿媽主動同我講話俾咗3萬俾我，叫我嗱臨將佢娶禮俾咗佢先，跟住咧就叫我啲裝修咧自己搞掂佢，盡快，因為個肚唔等低。哦，即係你媽唔出裝修，咁等你自己諗辦法裝修。咁跟住咧，咁個女仔又佢攞唔出錢俾你，就咁樣去過。唔攞就咁過。咁你就諗住唔過？咁你過定係唔過同佢？我想過㗎，我唔係話貪圖佢10萬或者係計較咁多嘢。如果我真係計較咁多嘢，我早就走咗，係我走唔係佢走。咁你繼續講你個訴求啦。你即係而家想連佢上嚟嗌佢借15萬俾你？唔係喎，但係我女朋友聽到佢唔同意喎，佢唔開心喎。佢聽你乜嘢唔開心？聽到咩唔開心？唔開心係正常噶啦，批就唔開心啦，大佬你3萬8蚊都俾8000蚊人哋。我唔係話個8000蚊，個8000蚊係我俾，3萬蚊係我媽俾。咁有咩區別咧？即係等於裝修錢咧，你阿媽就唔俾係咪？係你女朋友唔開心，而家係因為咩唔開心？阿哥哥，我問你，你而家你嗰間屋係俾咗幾錢首期嘅？你嗰間屋俾幾錢首期？30萬。零首付都有嘅冇？而家冇，你俾咗幾錢首付？老數第一咪你好。 30萬首期，廣州係咪我咧？係你男仔。係已經好交喂，你答嘅地方我呢個問嚟㗎。題先啊，哥哥。唔係，我想同呢位哥哥，我幫佢平反一下。佢由頭到尾，我唔係你聽我聽我講一講先。你聽呢個蘿蔔糕講先。我想，因為我聽到佢個想講表達點乜，佢由頭到尾咧就覺得個女朋友咧就冇乜表示，就好似有啲唔鋸，有啲唔鋸，因為佢覺得感覺淨係自己付出，女朋友又冇乜認同，又冇乜同佢商量，佢就覺得好似自己同自己做嘢咁樣，所以佢點解會去一路同你哋講話有計過幾多次俾幾錢，但係又心同你講，我其實就唔係想同佢計幾錢，係咪？咁我又講過試過咁多次想問佢借錢。但係又想試下佢俾唔俾錢，咁你其實講呢句説話，個個聽到都係好矛盾噶嘛，係咪呢個字眼？其實講來講去係你唔識點同你女朋友表達啫，因為你冇同佢好好溝通結婚嘅事情。而加上或者係你女朋友冇真正同你溝通。你講哥哥，你講先，哥哥。嗱，我同你講，我唔係喺計較喺投資喺佢身上嘅錢。第一個啱先講咗買一部17嘅1T 嘅萬幾蚊，我當你齊頭數1萬蚊，跟住買咗個頸鏈俾佢。5月20號嗰日咧就促銷打折8200蚊嘅，跟住見面嘅第一個月咧就買一個手鏈俾佢，頸鏈手鏈，我就爭嗰個戒指未買俾佢嘅啫。唔係，其實哥哥你咁充滿計算咁多嘢，你話我咁都計算，我都唔明你啲咩心態嚟嘅，咩想法嚟嘅啫？你唔好駁我先，你娶佢翻嚟，佢為你生兒育女，你咪要付出啦。你而家都未娶佢入門，你咁多計較，你仲要反問佢借錢買車？買車真係咁急咩？你冇車唔行得㗎咩？
你佢現有啊，有車㗎嘛？不如你落去，有唔想同你部油車，講。唔呢一次係係冇重點咩？唔係而家呢個重點係係重點嚟嗱㗎。而家重點係哥哥，你究竟你個訴求係咩咧？我聽咗成晚都如果你未聽明。係交咗80萬，我俾係啊，你做你哋唔好得。嘈啦，我落去啦，你哋講啦，你絕對唔你哋講啦。係㗎。如果有錢俾得80萬就去差人得多嘅錢嘅咩？你都係預嘅，而家80萬幾大家你講屋啊？下講下哥哥。嚇你輝哥，你冇咁大聲。我8萬咁，頭先個靚女話80萬。我30萬我想駁下你，咩叫為我生育女？個女佢冇份㗎，個仔冇佢份㗎，冇佢血液啊！太夠生仔生女係我嘅事咩？唔係兩個人嘅事咩？唔係兩個家庭嘅事咩？你咁樣講法，買只都嘅今年呢到處計晒，計到天光計日，連埋使啲錢都幾萬蚊啊個結即係開房都唔知使幾多錢，咁樣計法，你真係話我計，我幾時同佢計過咁好似講咧，你醜唔醜㗎？你連埋啲嘢計足晒都幾嚿水啫。好，咁行去揾個老婆，人哋一同意同你結婚，有咩問題啊？你收聲！阿元輝，你唔好出聲住，你聽聽佢講。你成日指啦，我同你講或者刁話啲男人好唔好？西元輝，爆租要加落去先得。唔係哥哥，我想知道你今晚究竟你係訴求係乜嘢？你究竟係有咩事得罪咗你女朋友？你而家究竟出現咗咩嘢問題？我聽咗成晚我都未聽得出嚟。你究竟要小圓姐姐幫你去聆聽你啲乜嘢事？係咯，又話請阿小圓姐姐飲，突然間又變咗咁多嘢。係咁嘅，上個次就因為呢件事，我就同佢嘈，大家心情唔好，上咗頭，所以咧，我哋已經10幾日咧就冇聯繫噶啦。跟住咧，佢依家咧同我講，突然間唔結婚啦。個 BB 我依家咧，我就想攞翻我電話。攞翻個頸鏈，我要將我開房食飯所有使喺佢身上嘅錢，我全部攞翻嚟。哇！嗱，係你話我咁樣嘅咋？我根本就唔係咁樣嘅人，唔係計較嘅人，係你哋逼成我咁樣嘅。嗱，真靚仔，係我可以同你講嘢唔得嘅，係都要騙，喺度帶偏我嘅，係都喺度誣蔑我嘅，真係啊！冇帶偏你，冇誣蔑你，所以我第一件事問你，你同佢開房有冇可能嗌個女仔出錢？冇。我冇話計較咁多嘢，係你覺得我哋計較，唔係係你覺得我計較咁多嘢啫。講㗎，你自己講㗎。我講咗，我問佢借錢，唯一試佢，因為啱先個港仔上嚟，佢講咗好啱㗎啦。佢所有嘢佢都冇主動嘅，咁我睇唔出佢對我有幾真心，而我對佢係滿足晒佢所有嘢嘅。你點滿足？咁佢而家點？而家乜嘢都冇唔退翻俾你係咪？去佢阿媽嗰度食飯，我每次都有買嘢㗎。加埋來回路費，至少都2000蚊。來回我哋中山係咪？廣州來回我哋中山使咗2000蚊8個月。唔係8個月，係每一次揾佢，至少都2000蚊以上。你點計2000蚊？買嘢唔使錢嘅。咁你買個榴蓮係咪？買呢個頭咩？嗰個係第一，嗰個係佢生日嗰時候。咁平時咧？每一次同佢阿媽帶佢阿媽出去行街，都係我俾錢㗎。咁我有冇計過？我有冇同你哋講過？有冇同你哋訴苦過？真係用入，你交個俾我睇下啦。你講鄉下妹咁樣啦，如果係咁樣嘅話，呢個姐姐係咪騙婚？你哋覺得佢騙婚係咪？講埋落去先。你講。仲有每一次就我同佢開始，唔係我同佢開始拍拖嘅時候，係我過去中山揾佢㗎，佢一次都冇嚟過廣州揾我，話我計較，佢肯定係騙婚啦。你咪報369。買個榴蓮過幾時？你買過幾多個榴蓮過去？我覺得你今晚應該嚟揾小圓姐姐咯，即係如果你喺呢度要小圓姐姐問你個女朋友攞翻啲錢，我覺得我想問下你買幾個榴蓮過去我哋中山？你講2000蚊4次喎。計到4次，計300蚊一個就1200蚊。中山去廣州去中山啲車費有幾多？油費有幾多？買3個榴蓮來回千幾蚊係咪？2000蚊差唔多係咪？2000蚊。你又係嘅，你買榴蓮過去把撚咩？買埋晒啲咁 cheap 嘅嘢。唔係買埋晒咁貴嘅嘢。我仲買咗進口嗰隻山竹椒嘛。買塑膠，買塑膠你又更加話我計較啦。我哋唔會話你計較，點話你計較啫？你咁捨得，你咁大方，哇！呢啲咁嘅男人世間好少有嘅。你聽完之後，呢個直播間好多富婆加嚟嘅。我講一句啦，咩叫道德綁架咧？你溝女唔使用錢，唔係等我講完先好冇？我講完我就落咪啦。你溝女唔使用錢㗎，你即係點講咧？你情我願，唯有咧你知道呢位姐姐有錢嘅情況下，佢唔肯借俾你，就喺度嘈，喺度道德綁架佢，有依樣嗰樣，你呢啲咪叫一哭二鬧三上乜掉咯？係啊，你冇車，你唔使買車，點解一定要買3萬嘅車？你二手買部幾萬蚊嘅車？你哋咪撞聾㗎，我都話試佢咯。算你個閪！
有素質。咗啦，已經落咗去啦，已經。唔識講咪講啦。我聽呢個依家我哥哥講就你咩？知點踩親你解。條尾咩？唔係其實小圓姐姐佢而家最終嘅訴求就係想打上嚟嗌你連線佢個女朋友，問佢攞翻呢段時間嘅使費，其實就係咁啦。我聽到成晚就係我同佢拍拖使咗咁多錢，依家將我拉黑話唔結婚，就退咗8000蚊嘅禮金咋，其他乜都唔退。咁我啱啱問你有冇，我啱啱問你有冇拉黑你，你又話冇小朋友。哥哥，其實我想問你一句，其實你係咪真心中意佢？唔係。係定唔係？我突然間聽到兩個聲。你咁樣好冇？我哋揾個機會，你可以約埋你女朋友上嚟，或者咁樣，我過幾日翻到去中山，你可以約埋你，如果你願意現場直播去，或者拍個視頻，傾你哋兩個之間嘅嘢，咁我可以咧約你哋兩個出嚟，可以剪輯一個視頻，得唔得？咁我就問下佢興唔興？依家佢兩面打馬得唔得？唔係佢依家拉黑咗我啦。咁我啱啱問你有冇拉黑你，你又話冇，我都問你噶啦。唔係，你哋大家唔好先怪責呢位哥哥先，因為我由佢第一句講，我就已經知道佢想有怨言，係因為佢個女朋友好多嘢冇表示到，只不過大家一兩個人相處，講實。大家都唔希望唔開心嘅事情發生嘅，啱嘛？因為冇溝，我覺得佢唔夠溝通兩個第一樣嘢，係咪先？即係好似無論係佢邊個做啱做錯都好啦，唔緊要㗎，係咪先？一齊唔啱就分開係好，大家都係成年人，你都知道啦，啱啱？佢又唔係話真係講到俾你聽，我知道你唔係小氣，因為要計幾多錢。就係因為佢冇乜點回應你嘛，我講幾皮嘢嘅喎。既然個個都話我計較，咁我同佢計一計嚇，2000加660加3680加520，3個520加6000加200加220，一共14500。佢使咗至少我15000，計唔計嚇？你話我計較啦？乜嘢？唔係你發瘟講一句咯，你哋唔好咁樣用金錢嚟衡量佢使幾多錢，其實係唔啱嘅。因為我唔係用係金錢嚟衡量㗎，係你覺得我係計較。冇，哥哥，我一直幫緊你講説話。係啊，冇嘈，大家冇嘈。就得你幫我咯，真係把起火嘅。唔係邊個幫邊個？你聽我講。即係依家搞到係我嘅問題咁樣。我只不過嬲咗佢咋。你又講下倒數第一咪。嗱，我話俾你聽，你個女朋友依家有個肚喺度。如果你行到去法院嗰度咧，你個肚你起碼都要賠佢2萬蚊嘅，佢打咗。一針，我冇諗住。我舉手。你聽我講啦，嗱，你聽我講。我冇諗住要佢打嘅喎。嗱，你聽我講，人哋已經唔肯同你喺埋一齊啦，你去試人哋做乜嘢？嗱，我同你講，又講翻句説話啦，中國文化，你聽我講埋先啦，好冇？中國文化上下5000年，娶妻咧就係一般嚟講拍拖全部都係男人俾錢嘅，因為乜嘢咧？你最起碼你如果你要計算佢，最起碼佢入咗你頭家，你養熟咗佢先嚟同佢計啦，係咪？咁你依家嘅話，你聽我講啦，你同佢喺埋一齊，係嘛？一段時間養熟咗之後，嗰30萬咪係你嘅30萬嚟咯，係咪？你依家你咁擒青去計算人哋呢啲做乜嘢？嗱，你話啊嘛個仔佢嘅，嗱，你聽我講埋先啦，我叔。聽我講埋先，唔好駁，好冇？嗱，你話啱啱人哋話你個仔係你嘅，唔通佢冇份咩？其實你講呢句説話係啱嘅，但係你聽我講埋先，個仔係咪跟你姓㗎？你咁早去後實人哋啲錢，你有冇諗住你唔啱？唔係後嘅啲錢，我都有錢，我唔使咩後佢啫。你根本嚟講咧，你都未養人哋，都未養得熟，你嗰8個月你就去睺人哋啲財產啦。喂，8個月已經好長㗎啦，呢啲閃婚咗1個星期嚟啦。咁你1個星期，我問你養唔養得熟人哋？有啲人係閃咁，你養得熟人哋，你最起碼養熟咗人哋先啦。8個月仲唔熟啊？你又今日拍拖，你又諗住 AA 制，成日 AA 埋嗰啲咁嘅嘢，係咪？A 到依家人哋唔肯同你制，你聽我講啦，你接唔接受現實？你接受現實，我話俾你聽，人哋就唔肯你要你噶啦，人哋都將你拉黑咗咯。你拿乜嘢？你講埋佢。咁你話，既然話我計，我同你粗略咁計下有幾多啊？我唔係話計啊，我只不過話俾你聽，我使咗幾多錢。2000加600加3600加3個520加6000加3個200，14500。即係呢啲係紅包。我唔係計啊，我真係唔係計啊。我問你呢啲係咪紅包嘅錢？你記低啫，你唔係計，你係記低啫。呢啲係咪紅包嘅錢？唔係啦，我記低啫。開房食飯
行街睇戲、主要佢啱啱計嗰啲係咪日常消紅包嘅費。錢？唔係所佢係話有用嘅錢。開房食飯一針，佢話開房食飯，所以哥哥，我一上嚟我就問你，你人哋開飯食，啱啱我哋都問你嘅，你都唔講老實。你都去同人哋計。係啊，佢而家其實佢不刻都計住。我話俾你聽啦，阿叔，你去揾一個女人，你即使去揾約乜嘢嗰啲啦，你揾人一個人同你打9針，你俾人哋嗰啲錢都唔止萬零蚊啦，係咪？你一個正常嘅男人去揾人哋送花頸鏈咧、電話咧8個月咯，咁樣消費法喎。你老公對你係咪咁好？我想問你，你依家老公係咪對你咁好？我老公如果好似你真係啊咁100年前，我伸走佢啦，話俾你聽，一日我都頂唔順。你話唔計係咪？你話你冇諗過同佢計過㗎係咪？其實佢就不都計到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嗱，小朋友，你聽我講，小朋友，你講真嗰句，我哋食鹽多過你食飯。我一上嚟我就問你啦，而家你女朋友係咪拉黑咗你？你話冇。阿小賢姐話幫你計，你話唔計，結果其實你自己一筆一筆都計住。我再問多你一次，你起個屎忽，我哋就知道屙屎屙尿。我同你講，你唔喺呢個直播間，你就唔好我哋。嗱，你萬零蚊啊嘛，你要攤分啊嘛。我話俾你聽，佢依家佢唔同你喺埋一齊，佢個肚估計佢咧係90%佢唔要噶啦。咁如果你即使你走到去法院咧，你同人哋8個月，你使嗰萬零蚊，而且係大家一齊去使嘅，你可以追到佢翻嚟咩？而且人哋嘅有個肚，起碼嚟講，如果你去同人哋唔要，因為同你分咗唔要係合理噶。所以嘅話，你係咪要俾翻2萬蚊嗰個打乜嘢費俾人哋？精神損失費。唔工作誤工費。我同你講，我同你計，小朋友，你聽住，我乜嘢都同你計，我都同你講啦。如果我係你個女朋友，我早就飛咗你啦。我冇講錯吧？你到而家而且住嗰啲咁嘅酒店，肯係嗰啲爛鬼酒店嚟㗎啦。唔係最多咪7天嗰啲幾廿蚊一。我話俾你聽，人哋鐘點房你住呢啲酒店嗰啲女仔都唔慌話乜嘢㗎啦。到底幾多錢啊？你走308到底幾錢？308咪幾多錢一個鐘嗰啲咯？最多咪2個鐘，佢以佢呢種性格，都成200蚊㗎。 2個鐘成200蚊一時1萬㗎。主要佢係咪講話3？唔係話200蚊。我幾時講3？去邊度揾3？你揾俾我，我租成年喎。哥哥，你覺得佢願意住嗰啲幾廿蚊嗰啲嘅咩？可以親到200蚊以上嘅咩？全家麗豐嗰啲。我同你講，嗰啲絕對冇200蚊。麗豐幾錢？你話俾我知。絕對冇200蚊。麗豐應該冇200蚊。麗豐冇，一般都要300零蚊啊。你而家上美團自己搜知啦，邊有200蚊嘅？你200蚊都唔方好過去邊？話俾你知。我走去醫院睇個喉嚨，我租一間都要400-500。我話俾你知。廣州而家上美團嗱，你而家有個 A P P， 你上美團一訂就知啦，邊有200蚊兩個鬼？少我哋唔會糾結呢啲嘢，我哋唔糾結呢啲嘢。阿哥哥，我而家再問你，你而家究竟你而家點讚賞個粉絲單同埋人呢票？我同你講，姐姐，其實我唔係話想要翻佢啲嘢，我只不過想復合嘅。我都話請阿小圓姐姐飲噶啦，只不過發生呢啲嘢，我真係唔知點算。我問你一句話，你行過你嗰陣有維持秩序噶，一個講好冇？一個講完啦，另外一個先講。一個人講緊嘢嘅時候咧，唔好插嘴，因為喺下面聽到真係好嘈。你哋繼續講。我哋呢個嗱，你嚟，我問你一句，你話請我飲，你哋收唔收禮金嘅？你哋嗰邊即係賀禮嘅？咩？C 個角俾翻你嘅。係咪真先？真㗎。咁樣咧，我諗下，如果你收鳩柒我封300蚊去，你收我300封翻5蚊翻嚟咧，我唔去鳩柒嘅。我話俾你知，你黐鳩。唔會㗎，我哋係我係你俾個利是封俾我，跟住我接個角，跟住俾翻你嘅。你咪撕埋爛我300蚊，我話俾你知。我以前咧，我去飲就係有個伯母撕爛我300蚊，整到一垃圾桶，照咗佢咁耐。唔係算吧啦，哥哥。頭先我點解問你究竟係咪中意人哋？如果中意人哋，你應該放鬆自己心態，好好同對方傾一下，點樣都好啦。你都講到談婚論嫁，係咪？唔係喎，麗豐先279我而家問咗你一句，唔係我而家問咗你一句，你係咪有心中意人？如果有心中意人，有㗎，哥哥，我同你講，我有㗎。咪咯，咁你追人。倒數第2咪，我話俾你聽嗱，你聽我講啦，人哋死都唔制，人哋一拉黑咗佢啦。我知道，唔知道。嗱，你聽我講，你聽我講，倒數第2咪。我淨係想知道。其實倒數第2咪，你聽我講，其實你講嗰啲嘢，其實我都係認同嘅。你話咧就係佢覺得咧，佢即係呢個男嘅上嚟，佢覺得佢付出過，個女嘅冇付出過，係咪？你其實我都即係你覺得佢係咁樣。嗱，你聽我講埋先啦，好唔好？你覺得佢係咁樣，其實佢真係咁樣。你講呢樣嘢係冇錯嘅。我想唔係我由頭到尾咧，兩個人相處咧，一定大家有自己各執一詞。我想話俾佢聽呢個意義啫。我唔係話佢有需唔需要付出幾多。第一樣嘢，我認同呢個男仔
係俾哦，呢個咁樣啦呢個孫姐姐香港嘅哥哥俾人 cut 咗落去啊！孫姐姐咁樣啦，我回關你，我發個電話俾你得唔得？咁我聽日約佢上嚟，絕對可以。你朝頭早得閒定係晚上得閒？都係晚上得閒。絕對可以。就因為呢個笑乜嘢？笑乜嘢啫？你咁唔尊重人嘅，笑咁大聲，你好唔尊重我喎。笑乜嘢？絕對可以。喂，人哋笑人笑一笑又話絕對可以啫喎，有咩唔尊重你啫？真係嘅。咁話絕對可以，你笑乜鬼啫你？唔係我笑係我個權利，我笑關你咩事咧？嗱，我話俾你聽，其實我唔係判你冷水啊！呢個靚仔，我話俾你聽，我真係唔係判你冷水咯。我估計呢個女嘅係死都唔制噶啦。我聽日我親自，你回關咗我，你發個 number 俾我，我親自約佢。如果佢願意上嚟嘅，我絕對要孖你連。幫我復合。我話俾你聽，喺呢個世界上，你再唔會揾到一個咧，你同佢即係相處咗8個月，所有嘢計埋落去係萬零蚊嘅人咯。話俾你聽，你依家你萬零蚊8個月可以使到乜嘢錢啊？我都話冇計咯，我係記咋。你仲去死去試人哋係咪？你根本嚟講，你仲去試人哋。我係同你講，我冇同佢講過㗎。而家係咪拉黑咗你㗎？你唔係你阿叔，你聽我講啦，唔係話你去試人哋，你已經試咗啦。你叫人哋借錢仲唔係試？你已經做咗啦，阿叔。佢唔知我知佢，佢唔知我知佢有30萬，你知唔知？其實唔係哥哥，我同你講，你而家咁樣嘅同我哋講，你已經表露咗呢種，其實兩個人相處咧好微妙嘅嗰啲感覺。你聽日唔好上嚟，你哋聽日唔好上嚟喺度湊我，我都唔點解唔上嚟？你花1蚊雞，我花1蚊雞。我連少啲，你只要嗱，你連佢上嚟，我花咗2蚊雞㗎，我花2蚊㗎。你連咗佢上嚟，你連咗佢上嚟，我聽日真係嘅，我親自打電話過去，我朝頭早打好。如果佢得閒嘅，我聽日晚上我約你上嚟。哥哥，即係啱啱一針姐姐講咧，其實作為女啊，我企喺女仔嘅立場上，我同你講，我就絕對唔會同你喺埋一齊㗎啦。你梗係同我一齊啦，鬼同你一齊咩？你聽日連上嚟，因為8個月先使嗰萬幾蚊，我同你講一腳我生走咗你。連埋我老。你使問嘅喺我身上，我唔信你。咁冇得傾啊，哥哥真係冇得傾。呢個廣州仔祝你幸福。嗱，你聽我講啦。依家喺你口中已經講到你係一個咁樣嘅人啦，咁計較嘅人啦，係咪？我變成咁嘅人嘅咋？其實咧，你口口聲聲，人哋點逼你聽我講，你口口聲聲話你唔計較，其實你每一樣嘢都喺度計較緊，你知唔知？即係你個嘴巴係講唔計較，你個心入邊計較到不得了嘅。佢話係你叫你人點樣同你相處係咪先？佢話我乜嘢？佢話係你逼到佢變成咁嘅人。佢話咪就係啦，本身我都唔係咁嘅人，我好大方嘅，唔係點解喺佢身上我咪從來唔係計較話要攞啲咩嘢？你8個月係咪9針都打咗咁多次啦，係咪先？仲食飯食咗57次都計，食飯食咗57次打9針，我唔知你打咗幾多次，再計埋禮物，所有嘢先係萬零蚊。你約佢上嚟，你聽日我幫你約。你而家回關我一針佢話你啦，佢打9針佢要力㗎，一針你咁樣話唔使力㗎，今日瞓喺度乜都唔使做，一針你咁就唔啱啦，我覺得你咁就唔啱啦，真係一針我哋都係錯，佢啱晒。你聽日晚上約必須約，唔係我全部打你哋個面，睇下邊個係小氣啦，真係啦。約遲1秒到我哋輸，你肯定輸硬㗎你啊！我絕對唔輸，我聽日我花10蚊雞上嚟我都上。嗱，我100蚊我都上。因為小圓，我小圓姐姐，我登錄咁多次，我都有記低嘅，你到時還。我冇字。唔係，你聽我講咧，佢咧就係即係佢都講到佢自己咁計較啦，肯定係佢個女朋友咧係已經係喺佢嗰度係肯定已經係仲加犀利，知道有啲嘢係仲加計較嘅，因為喺佢依家呢度佢都已經係講成咁樣啦。我唔同你吹啦，我依家養早啲瞓養中藥，聽日同佢練過，唔係。箍煲冇啊，箍煲佢一實下發下夢啦，叔發下夢啦。我真係唔知啦，你點講？其實我話俾你聽，你過主啦，你揾一個即係比較咩啲嘅見識少啲嘅人啦，即係見識多1毫子都唔得掂，我同你喺埋一齊，我話俾你聽啦，真係嘅，講真嗰句。聽日約嗰啲㗎，你聽我講嗱，其實你聽我講，我真係㗎，俾一個好真誠嘅意見俾你。你揾老婆咧，揾嗰啲閉塞啲嘅，即係冇乜見識嗰啲。如果見識嘅嗰啲，肯定唔啱你嘅。揾個月經閉塞嗰啲，一日係真係同你相處1日，人哋都會死嘅，話俾你聽啦，真係嘅，唔係講假。你聽日連上嚟，我等你好冇？最好超過讀個小學嗰啲咯，最好讀。